大迎大家跟阿媽一起練日文。今日咧，我哋要睇嘅新聞呢，就比較沉重啲啦。咁、嗯、呢，係關於一個罪案嘅一個罪犯嘅問咧。咁、嗯、大家可能去開日本或者熟悉日本呢，都覺得日本係比較安全啲嘅。咁、嗯、啊，但係佢都一樣係有呢個罪案嘅。咁、嗯、我哋就即管睇下呢新聞呢，佢係會點樣寫呢？東京御影焼 28歳男を逮捕。東京・代々木の焼肉店に男が立てこもった事件で、警視庁は事件発生からおよそ3時間後に突入し、28歳の男を現行犯逮捕しました。人質になっていた男性店長に怪我はありませんでした。逮捕監禁容疑で逮捕されたのは荒木昭冬容疑者です。 荒木容疑者は8日午後9時頃から渋谷区代々木の焼肉店で男性店長を人質に立てこもりました。警視庁はおよそ3時間にわたって男の説得を続けた後、午前0時過ぎ、突入しました。突入直前に男性店長を店の裏口から救出していて、店長に怪我はありませんでした。荒木容疑者は罪を犯して、 警察に捕まって人生を終わりにしたかった。見せかけの爆弾を作って、包丁を持って立てこもりました。捕まる前に焼肉が食べたかったので、焼肉を食べてから立てこもりましたなどと話しているということです。東京、代々木。焼肉店で立てこもり。28歳男を逮捕。 はい、東京代・代代木の焼肉店に男が立てこもった事件で、警視庁は事件発生からおよそ3時間後に突入し、28歳の男を現行犯逮捕しました。 係，咁又係一句好長嘅日文啦。咁成句係講咩咧？就係、是、東京代代木嘅燒肉店咧，男子挟持嘅事件。 警視廳咧喺呢個事件發生嘅三個小時後咧，就攻入去攻堅咧，將一個咧廿八歲嘅男人呢係現行反拘捕嘅。咁啊，就咁睇咧，佢好多漢字啦，大家應該難到你哋嘅係啦。咁但係我哋可以記下佢哋一啲嘅單字啦，譬如東京大家認識啦，呢、这個 Tokyo 就唔記啦。代代木咧就係、是、Yoyogi，咁呢個燒肉店呢，我哋就會叫做 Yakiniku Ten。 然后呢个挟持事件咧就系，t a t e m o d a 然后咧喺呢一、这个攻入去啊呢个攻坚，好唔惯呢个中文添，咁咧就系叫一个突入啦，佢哋会写做 t a n i u 然后呢一、就是、个嘅第二步嘅日文咧，我哋就会叫做 t a 咁、嗯、如果你要将佢成为一个动词咧，就加 is 乜啦，咁、嗯、所以呢度系一个动词同埋过去式咧，咁、嗯、就系 is master，咁所以整个咧就系逮捕 is master。はい、咁呢句嘅意思咧就系被挟持为人质嘅男性店长咧系冇受伤嘅，咁、嗯、啊见到佢呢、這个。 逮捕監禁容疑で逮捕されたのは荒木秋冬容疑者です。今回、この呢個ド持事件嘅の疑犯応は係ォ木秋冬嘅。ャウ大家で可以見は呢一個うに逮捕監禁容疑

警視庁は大約3分钟で服了那個男人です。そは晚上12時の時に行う。大家は3時間、就是這個3小時間、大家は5時間。突入直前に男性店長を店の裏口から救出していて、店長に怪我はありませんでした。 咁咧，警方咧喺攻入去之前咧，就喺呢一个烧诶烧肉店嘅后门咧，将呢一个男店长救出咗嘅。咁嗰个店长呢，就系、是、冇受伤嘅。咁呢度都系头先之前有写过啦。咁呢度就再详细啲讲翻啦。呢、這个乌拉克兹乌拉克兹卡嗰度呢，就系、是、从后门啦，后门救出佢咁样嘅意思啦。 系咁呢一个方木嘅嫌疑者讲咩呢？佢就话呢我想犯罪，俾咧警察拉早，然之后咧就结束自己嘅生命嘅。今日好似有时候都会听到啲疑犯系特登去犯罪嘅。好、si，咁 <methodology> 我哋就睇翻个新闻啦。咁啊，佢挖跟住后边 q 住咗呢就系讲咗。 誒，即佢嗰個疑犯講嘅説話啦。咁佢講啲咩咧？就係話佢想犯罪啦。嗯，Zoomio h 咁樣嘅。咁後邊咧就係俾呢個警察追，誒、呃，俾警察捉咁樣嘅意思啦。

系咁咧，繼續佢講緊嘅呢句嘢啊，嗯，佢咧就話咧，想喺被捕之前咧，被抓之前咧，就食呢個烤肉，食呢個燒肉嘅，所以咧佢就食咗呢個燒肉咧，然之後就犯下呢個罪行啦，嗯。 咁咧，讲翻呢一个嘅新闻啦。咁希佢框住咗前面都系讲紧佢诶，佢讲紧嘅说话啦。咁咁啊，大家见到呢个罗爹，罗爹咧就系、是、因为啊，咁因为啲乜嘢啊？咁大家就可以睇翻前边啦，就是、因为佢话想因为喺被捕前食烧肉啊，咁、嗯、就做咗后边呢一个动作系啦。咁、嗯嗯、然后呢之后咧就食完之后咧就诶挟持呢、這个。 男店员啦，咁、嗯、啊后边呢、這个 nado 拖下来 stay 呢度，咁咧、嗯、就系、是、如果你唔睇呢个 nado 嘅话咧，就可以见到咧喺呢个拖下来 stay 呢度，咁咧、嗯、就系、是、呢个引述句啦。咁、嗯、我哋琴日定前日嘅时候都有讲过系拖乜乜咁样嘅，系咁 nado 咧就系呀呀 n a d a 之以之如此类咁样嘅意思嘅。 啊，咁、哎、我哋今日要睇嘅新聞咧就係、是、呢一個咧，唔知大家覺得點樣咧？咁日日本相對上感覺咧係一個比較安全啦、少罪犯嘅國家啦，咁都唔代表佢冇壞人嘅，咁所以咧大家去日本旅行嘅時候咧都係要小心啲，安全至上嘅。咁啊，日本咧間唔中就會有呢一啲嘅新聞出嚟嘅，即係咧誒，即係想被警察捉，然之後去犯案啦，又或者係誒、呃、有啲無差別殺人咧，即係可能早幾個月。 嘅時候，定上年咧有幾件事件，好大件事咧，咁啊大家可以睇翻嗰啲新聞咧，都誒、呃、就可以見到啦。其實可能係咧日本人咧生活壓力都幾大，咁所以有時候咧就會。 引起好多呢啲嘅事件啊，咁樣，咁所以大家去到日本嘅時候都記得要小心啲啦。咁啊，如果你中意我今日嘅分享呢，就記得幫我訂義讚同埋分享出去啦。咁我哋聽日呢會繼續睇其他新聞嘅。咁啊，聽日見啦，之後 m o n d 拜拜。